即係俾少少時間我少少分享。呢個禮拜我經歷咗咩呢？失聲啦，隻眼發炎啦，我嗰個電腦咧發癲啦。今日電腦又唔掂啦，但係咧我好平安，我因為知道咧神喺度掌管一切。今日能夠喺呢度再同大家分享信息咧，唔係必然嘅，係我嘅福氣。把聲喺度係神賜嘅，佢幾時收翻咁我收工啦嚇。佢今日容許我係仲可以講到嘢嘅時候咧，就用我啦。我記得我唔緊要啦。呢度掂唔掂咧，完全唔重要嚇。如果有就有，冇咧你就睇翻我嗰個大綱，咁我即係講就得噶啦嚇。我記得咧就今年嘅我第一次講道咧就係1月11號，咁個題目咧就係神的旨意嚇，神人同在或者神人同住。咁啊由創世記、伊甸園去到摩西按神嘅心意嚟到去建會幕，再到所羅門起一個好華麗嘅聖殿，跟住到新約嘅時候，我哋信徒係聖靈嘅殿啊，然後到啟示錄新天新地，睇到神整個嘅故事係佢嘅創造，叫我哋同佢同在。喺4月3號受難節晚上嘅崇拜，我第一次講神的旨意，羔羊得勝者。我哋講到喺啟示錄嘅時候，亞伯第一次咧，人類第一次咧就係獻祭，就獻上呢個羔羊。跟住喺神頒發律法俾呢個以色列人嘅時候，就叫佢哋用羔羊嘅血嚟到去贖罪。跟住主耶穌被稱為係神的羔羊，為世人代死贖罪。最後啟示錄係講到神嘅羔羊成為萬王之王、萬主之主，成為永恆嘅得勝者。今日呢個題目賜福與審判，亦都係嘗試從神嘅旨意嘅呢個角度嚟到去橫跨貫穿整個嘅聖經66卷書，66如一嚇，去睇呢一個嘅問題。賜福係神嘅恩典、神嘅慈愛嘅彰顯；審判係神嘅公義嘅彰顯。兩樣都係從神而嚟嘅。我哋話其實係咪相對咧？好似相反兩樣嘢係嘛？又唔係喎。嗱，我舉個例啦。阿仔好曳嚇，打爛咗啲嘢。咁阿媽點對佢咧？如果係用恩慈嚟到去對佢嘅咧，就點啊？冇事㗎，冇事㗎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係嘛？如果用阿爸啦，我當公義咁樣對佢咧，會點啊？你衰仔，鬧佢一餐，扣你個零用錢，係嘛？咦，好似相對好唔同喎。神都係有咁樣嘅兩樣嘅性情喺裏邊嘅，但係點解會咁嘅咧？其實係好睇個仔點樣反應嘅，知唔知啊？大家知㗎嚇，有細路哥嗰啲，佢係好乖、好誠意咁樣去道歉，以後唔敢啦。咁你梗係用恩慈待佢啦。如果佢死不認錯，唔關我嘅事，嗰個嘢自己跌落嚟整爛嘅啫。你梗係老豆咧要罰下佢啦，係嘛？唔罰唔得㗎嘛。所以同樣一樣嘢嘅咋。但係呢兩樣嘢咧，喺十字架同時間就成就咗，係嘛？因為神係公義，我哋犯咗罪，所以一定要罰我哋。但係佢又慈愛，所以要用主耶穌嚟到係代我哋代贖，就係咁簡單。呢個就係咁簡單嘅我哋嘅信仰。
好，咁嚟講下主題啦。咁你個程序都有噶啦。咁我有兩個主題啦，一個就係神賜嘅福氣，第二咧就係審判。咁神賜嘅福氣咧就有合人心意嘅福氣啦，同埋合神心意嘅福氣。OK， 咁樣咧就其實合人心意嘅福氣咧好簡單嘅啫，大家都知噶啦。農曆年恭喜人啲乜嘢啊？係嘛？身體健康啦，學業進步啦，家肥屋潤啦，係嘛？步步高升啦，係嘛？唔使諗都知啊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合人心意嘅福氣。而呢啲合人嘅心意福氣咧，都係神賜嘅。神係好願意同我哋帶領我哋去經歷一個好貼地嘅人生嘅每一個階段。但係咧，仲有一個高少少嘅層次。就係合神心意嘅福氣。喺呢度嚟講，主要就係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再睇一個所謂幸福嘅標準喺邊度嚟嘅呢？幸福嘅標準係從神嗰個心意而嚟嘅，係從神嘅角度去睇邊呢啲係好，邊啲係唔好。我哋就從此呢，就知道咩嘅福氣係最寶貴嘅。跟住講審判啦，咁我會分三個層次啦。一個咧就係民族群體，呢個咧就係講一啲歷史嚇，講歷史。神咧係揀選一個群體咧，佢係直接去參與佢哋嘅歷史裏邊。但係咧第二個咧就係信仰嘅群體。其實呢個係即係我哋嘅信徒啦，信徒嘅群體有教會啦，係咪？咁咧。喺裏邊呢，其實神都有佢嘅心意，可能呢係會有一啲嘅獎賞，亦都可能呢會有啲責備或者虧損嘅。嗱，呢一個兩個部分呢，其實就有啲似即係父母對子女啦，啊，即係話呢，你做得好咁呢，就係更加去俾獎勵啦。但係做得唔好嘅係需要有一啲嘅罰則或者。令到你覺得你要負一啲嘅責任，係咪？令到你咧係有改進，甚至咧好似樹葉咁樣嚇，葡萄樹咁樣啊，要修剪嘅。OK，咁呢個大嘅目的係為咗我哋嘅好處。但係第三種咧就係完全唔同啦，係對於未信嘅或者決定不信嘅群體咧，呢一個去到最後嘅時候，係要。佢因為佢唔接受主耶穌嘅代贖，所以咧佢係要自己去承受佢自己嘅面對神最後審判嘅。好，咁我咧就係喺聖經嘅人物裏邊咧，就有揀咗三個例子嚟講嘅。第一個咧就亞伯拉罕。咁亞伯拉罕咧可能大家都會熟，或者咧甚至大家知唔知道亞伯拉罕咧其實咧？有三堆嘅宗教群體都當佢係列祖啊，猶太教啦、基督教啦，包括穆斯林都係認佢係列祖嘅。其實嗰陣時咧，神咧係向我冇做到，係神咧係向亞伯拉罕咧應許咧佢嘅後裔啊，好似星星咁多，好似星星咁多。你話如果人嘅只係一個生命，就停㗎啦，咁嘅後裔咧能唔能夠有星星咁多咧？咁我唔知道幾多代啊。但係咧個問題咧就係佢唔單止係佢嗰陣時有咁多後嗣，由一路以來繼續落嚟。咦？唔係喎，以色列人都唔係好多啫，所以咧。喺人嘅合人心意嘅時候咧，好似我哋中國人講話，哎呀，最好你祝你百子千孫係嘛，即係四代同堂咁樣。但係喺神嘅祝福有另外一個層次，俾亞伯拉罕，佢唔單止係血統上邊嘅後裔，而係如同佢一樣用信心去接受神嘅人，你同我唔同種族嘅，都係成為佢嘅後裔啦，即係佢信。萬國嘅信心之父就係咁樣嚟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合神心意嘅一個福氣。
佢呢個福氣線呢，係延續超過佢嘅一生，超過佢嘅血統啊，超過佢嘅族裔嘅。呢個係神賜俾佢一個多國信心之父呢個福氣。第二個例子，約伯啊，約伯我唔知啊，熟嘅人可能覺得講苦難，你而家咪講緊福氣咯，咁啊突然間揾約伯，唔係喎，約伯係好有福嘅人。約伯記一開頭去描寫佢嘅時候咧，係講到約伯係完全正直、敬畏神、遠離惡事啊！佢係一個品德好高尚嘅人，係咪？再加上咧，家庭好美滿，7個仔3個女，跟住咧產業眾多啊！唔知幾多千隻牛，幾多千隻羊啊！仲有唔知好多好多嘅僕婢，好有財富。呢啲都又係我哋中國人好咩五福臨門啊！我想知道大家知唔知五福臨門？五福係乜嘢啊？長壽嚇、富貴啊、康泰，知啦嚇。就呢個好德，即係行善積德啊，善終死得好啊！呢個就係我哋中國人講嘅五福臨門啦。咁都配合嘅喎，係咪？係起碼佢嗰陣時都長壽㗎啦，應該嚇。咁啊又有錢有財富，又做好人，又有好品德咁樣。但係呢啲所有佢享有嘅地上呢一個嘅福氣咧，一瞬間冇晒，冇晒，仔女死晒，嗰啲牛羊俾人搶晒，身體長滿晒毒瘡，冇晒。如果佢嘅幸福感啊，就係掛喺呢啲事上咧，全部崩塌。經歷約伯記好長嘅一個折騰啦，佢終於明白，佢嘅幸福感係親眼看見神，因為神嚟安慰佢，嚟教導佢，嚟展示俾佢睇神嘅對宇宙萬物，無論係人或者係動物嗰個嘅眷顧同埋管理，超乎晒佢嘅眼界。佢就話：我以前聽聞你，風聞有你，今日親眼睇見你。呢個就係約伯嘅合神心意嘅福氣。第三個係耶穌。咁啊，耶穌咧，大家知啦，啊喺地上去行好多神蹟啦，啊5餅2魚啊，平靜風浪啊，治病趕鬼啊，有智慧嘅教訓啦，譬如呢個登山寶訓啊，或者好多天國嗰啲比喻啊，咁有好多。仲有一樣嘢重要嘅咧，嗰陣時啲人咧想擁立佢為以色列嘅王，想帶佢哋咧推翻羅馬政府，所以好多人跟住佢。呢一個我哋覺得喺地上嘅都係威到盡啦，係嘛？成功嘅標榜啊嚇，特別係要做王喎。而家有好多總統都想做王啊，但係咧呢個耶穌唔重要，覺得撒旦曾經去試探佢嗱，你如果睇到呢個萬物萬象啊，即係光輝嚇，呢啲所有嘅榮華富貴，我可以賜俾你。撒旦話：只要你拜我，我將呢啲嘢賜俾你。耶穌話：你單單要侍奉神，專一嘅去敬畏神。所以咧喺佢嘅教導底下咧，佢係另外一套嘅福氣嘅。咁咧我就諗到咧呢個8福啊。不過8福咧，你每一福咧都可以講一篇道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揀咗其中2個
嚟到同大家分享一下，係一頭一尾嘅。第一個咧就係虛心。虛心咧，佢譯做中文譯做虛心，其實就可能意思係靈裏邊貧乏，即係覺得自己嘅靈性唔係好足夠。第八個咧就係為義受逼迫，而佢哋兩個一頭一尾嗰個嘅祝福咧係咩啊？同樣係天國是他們的。嗱，呢兩個咧睇起上嚟咧都好似字面上唔係好合人嘅福氣係嘛？不足喎，貧乏喎，唔夠喎，邊個想要？邊個覺得呢個係福氣咧？但係主耶穌話唔係，因為你覺得你唔夠，你嘅靈性唔足夠令到你滿足，你就去追尋，你就去尋求，讓神更加嘅親近你，你更加嘅去仰望神。有呢一個咁嘅心志嘅人咧，就係天國嘅人嘅特質啦。至於為義受逼迫，大家都唔想受逼迫係咪啊？但係點解為義受逼迫嘅人係有福呢？因為佢將神嘅義係擺到去比佢嘅生命更高。有咁樣心志嘅人呢，神話有福，天國係你嘅。咁啊，福可唔可以求嘅咧？得嘅喎，可以嘅喎。其實我再講，合人心意同埋合神心意唔一定咧係相矛盾嘅嚇，因為頭先譬如亞伯拉罕啊、約伯啊、耶穌啊，佢哋合人心意嘅祝福都係神賜俾佢噶嘛，只不過係層次唔同、眼界唔同。係開闊咗咁解嘅啫，得唔得？雅各咧喺雅各書啊教導我哋咧，要大膽去求。你覺得自己缺乏智慧，就應該去求厚賜於眾人嘅主。當然，我亦都係要打一個底啊！喺好特殊嘅情況底下咧，又事實上，合人心意嘅祝福同合神嘅心意嘅祝福咧，係有時有啲唔係太協調嘅。好似耶穌喺呢個客西馬尼園嘅時候，佢都曾經係因為人嘅即係知道要去上十字架啦，同埋俾人背叛啊各樣啦，佢就好苦惱、好悲傷。佢都喺個禱告裏邊去求，可唔可以唔俾我經歷呢一個苦咧？咁但係即刻佢又好謙卑咁話：按主你嘅神你嘅意思，唔好按我嘅意思。咁好在神嘅意志啊高過我哋嘅心意啊嚇！如果唔係佢一心軟，耶穌唔上十字架咧，咁我哋大鑊啦，就唔得救啦。嗱，咁我哋有咩學咧？有咩應用咧？我哋點樣去？因為我哋知道咗呢個真理有咩應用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咧，或者喺我哋嘅教會生活裏邊咧。我哋星期三晚嚇網上祈禱會，真係鼓勵大家多啲參加，就唔好就話我都幾好啊，我冇乜嘢，唔需要麻煩人哋為我代禱啦，所以我唔參加啦咁。我唔知你係咪咁諗？咁唔需要咁諗因為你嘅嘢我哋可以代禱啦，當然。但係你都可以為其他人代禱，可以為教會代禱，係嘛？鼓勵你哋參加。咁我哋其實嗰啲內容啊，你都8點半講到10點㗎，都長㗎。裏邊咧有合人心意嘅，譬如話健康啦，係嘛？兒女考試啦，或者有啲小朋友考試啊、功課班啊咁樣。工作啦，有啲係初出嚟做嘢嘅，或者做咗好多年就嚟退休又退唔到嗰啲啦，都係為佢哋祈禱啦。咁有啲就為配偶啦，即係婚姻啦、家庭啦，呢啲我哋都係好貼地嘅，係好合人心意，亦神亦都係好想賜俾我哋嘅。所有呢啲我哋都會擺喺我哋嘅禱告裏邊。不過同時間
我哋一定咧都會好着意咧合神心意嘅禱告嘅。譬如我哋每個人，我哋都要有靈命嘅長進，係嘛？或者咧，我哋咧係教會有咩事工，普世嘅差傳啊，或者咧我哋要去傳福音啊等等，呢啲係合神心意嘅。我哋都喺我哋嘅祈禱會裏邊咧進行。咁呢一個係咪幫到我哋？無論係集體性嘅、群體性嘅禱告，同埋我哋個人嘅禱告，去思考下點樣豐富我哋祈禱嘅質素同埋內容咧？咁嗱，我要去飲啖水啦，所以咧就俾一啲問題咧俾大家思考下。喺你嗰個程序，但係咧我唔係全部出現晒，只係2條嚇。咁咧就其實我抽咗你哋程序嗰個第1同埋第3條啊。咁主要就係講福氣啊嘛，所以咧我就會有7分鐘啊 break。咁就如果大家喜歡嘅，可以自己安靜去思考反省；如果喜歡嘅、方便嘅，可以同隔離嗰個分享下，好嗎？咁咧，因為我哋明白咗福氣係有合人心意，有合神心意嘅，兩者都係神賜俾我哋。咁我哋咧究竟咁樣嘅理解，能唔能夠豐富你嘅禱告呢？嚇，佢嘅內容同埋質素呢，係咪能夠更新你對幸福人生嘅理念？我講啲好似比較文縐縐咁啊！你中意點樣去調節佢啊？調節佢啦嚇。咁對未信嘅朋友嚟講呢，你今日聽到合神心意嘅福氣，有冇一啲新嘅思考？有冇啲新嘅諗法呢？咁就時間交翻俾大家，我去飲啲水7分鐘我再上嚟。
鼓勵大家繼續去探討嚇、分享。好，咁我哋仲有下一集啊！我哋而家下一集，仲就唔係咁好噶啦嚇，有少少難啃噶，大家希望你哋唔好消化不良。下一集呢係講審判。審判呢，我就揀咗3個層次嘅審判嚟到去討論。第一個民族嘅群體，第二個係信仰群體，第三個係不信嘅群體。頭先我提咗少少噶啦，民族嘅群體呢，就係神呢係揀選咗以色列民嚟到去作一個歷史上嘅示範。而信仰群體呢，亦都係我哋今日唔好以為呢，我哋掂咗有咗神的兒女嗰個身份，而係呢，神係希望我哋呢，係我哋喺人生嘅路上呢不斷嘅進步，喺過程裏邊呢，佢係會管教我哋，會修剪我哋。咁呢2個嘅層次呢，基本上頭先提過啦，就係好似父母對子女，佢做得啱嘅，我哋就恩待佢啦；做得錯嘅，而佢悔改嘅，我哋原諒佢啦；死不悔改嘅，我哋就會責罰佢。但係個目的都係想去回轉更正，係嘛？但係第3個類別咧就唔同啦。第3個類別咧，因為佢拒絕一個代罪嘅恩典，所以咧佢哋就會最後承擔自己嘅結果嘅。而呢個結果咧，到最後咧係冇得逆轉嘅。咁我舉例子啦，即係民族嗰方面，我就會舉士師記同埋一啲先知書。咁我講話其實嗰個歷史嗰個示範呢，都唔係單方面話神想佢哋示範出神嘅實在、神嘅慈愛、神嘅公義呢個其實係其中一方面啫。佢亦都示範咗乜嘢呢？以色列人呢個歷史示範咗人嘅叛逆，人嘅忘恩負義。而先知呢，就係佢係代神呢嚟到傳話。佢傳啲咩話呢？嗱，我哋一陣間會講。士師記呢係其中一卷嘅聖經嘅書卷嚟嘅。佢係記載嗰一位約書亞，即係帶佢哋進入迦南地嗰位先知，佢死咗啦。跟住呢，慢慢呢，嗰啲以色列人呢就背叛去拜假神，或者去做好多淫惡嘅事情，離開神。後來呢，就係好多時候呢，就俾外族呢嚟到去欺凌佢。當佢好苦嘅時候呢，佢哋又會呼求神。神呢就會派士師。士師呢英文呢叫 judge 啦。其實呢，你當佢係派一個領袖去帶領佢哋對抗欺凌佢哋嘅外邦。咁跟住呢，就一段時間好啲啦，佢哋又會敬拜神。但係呢，一個循環過咗時間又開始背叛神。咁喺士師記裏邊呢，係有12個士師嘅。咁其中呢，其實荷里活電影呢都揀咗好多個呢嚟到去拍電影嘅。唔知比較熟悉聖經嘅朋友呢，知唔知我揀咗3個圖片？呢個左手邊呢個係邊個啊？參孫啊，頭髮好靚仔嘅。而家啲明星啲男仔好靚嘅，佢啲力量就喺個頭髮度嚟嘅。呢個中間嗰個可能少啲人知唔知啊？以弗咧就係左手嘅，佢左手咧就係去殺咗嗰個欺凌佢哋嗰個王。最嗰邊咧，右手邊咧，我嘅右手邊就係基甸啦。基甸咧，佢咧就其實好多得意故仔㗎。我揀咗呢一個就係
神咧話你嘅人數太多啊！如果帶領呢一種軍隊去咧，啲人話因為你人數多，所以你打勝仗都係因為啲人啫咁。神話唔好啊，太多人啦。於是咧叫啲人喺河邊度飲水，咁啊睇下佢哋嗰飲水嘅儀態啊，好唔好嚇？唔係好唔好，而係邊啲人係警覺性高，邊啲人警覺性低啊？咁佢只係揀嗰啲警覺性高嗰啲人。最後咧揀咗幾多人咧？300個去打呢個外邦人。咁啊喺神嘅恩典裏邊打贏咗。咁呢啲咧，即係我舉個例嘅，急又係呢啲可以講好多篇道啊。主要就係俾大家睇到神同人喺呢一個嘅循環裏邊不斷嘅發生。其實今日都係一樣。好，先知又點咧？嗱，先知我想講一講。因為我哋中國人講先知咧，有時有帶住一啲比較神秘嘅氣氛㗎，係嘛？哇！佢係先知啊！哇！佢預知未來啊！係先知係喺聖經裏邊咧係有一啲預告未來嘅嘢嘅。不過我哋唔好忘記，佢最重要嘅任務係代言人。代言人嘅意思就係神要佢講乜嘢，佢就照講乜嘢，唔係佢中意講乜嘢就講乜嘢嚇。而呢啲咧一啲都唔神秘嘅，一啲都唔模糊嘅，講得好清楚嘅，好具體嘅，就係咩咧？將神公義嘅怒氣話俾你聽。以賽亞話：哇！我啲仔女神咁講啊，我啲仔女我養大佢，佢背叛我喎。阿摩斯咧先知咧就話：哇！猶大3番4次嚟到犯罪喎。你哋咧去隨從嗰啲虛假嘅偶像喎。呢啲咧就係神要呢啲代言人咧，係將佢嘅心意咧好具體、好清晰咁，一啲都冇神秘，話俾佢嘅子民聽。所以我哋唔好將嗰啲注意力咧去研究下。即係研究啦，即係有啲人專業神俾恩典佢去研究啦。一般嚟講，我哋唔好轉到即係呢個但以理書嗰度嗰隻獸係即係咩咧？咁嗱，即係你可以嘅，但係咧你做嗰個之前咧，要明白嗰啲好具體、好清晰嘅信息先，就係呢個信息。神公義嘅怒氣，你哋犯罪、背叛、忘恩負義。但好彩，佢嘅信息咧，亦都係有恩慈啊！佢話俾你聽，你邊樣唔啱，然後話俾你聽咧，你要回轉，就饒恕你啦。我哋用愛心去回應神嘅愛心，去重新拖住佢嘅手，好似父親一樣跟住佢行。佢就話：如果你哋學習行善、尋求公平，為孤兒寡婦嚟到辯屈，我就將你哋嘅好似紅到不得了嘅血色嘅罪咧，會變成雪白一樣，赦免你哋嘅罪。嗱，呢啲嘅恩典，亦都係喺先知或者我哋叫做異僕神人啊，嚟到去話到俾我哋聽嘅，一啲都唔神秘，一啲都唔虛幻嘅。我哋要記住呢啲，記咗呢啲，然後先至去研究嗰啲嚇。咁咧，我想提呢個例子咧，就係話神嘅恩典咧，即使喺舊約裏邊咧，佢都唔係淨係對住以色列人嘅啫，佢係亦都係對萬國萬邦嘅。咁約拿書呢一個嘅例子咧，就係好老啦，好多可能上過主日學嘅人咧，或者小朋友咧都唔會陌生。而家約拿同呢個尼尼微城咧係亞述帝國嘅首都。亞述咧係一個好好勝好戰嘅一個帝國，佢哋咧亦都對嗰啲俘虜咧係非常之殘酷嘅。如果你睇博物館啊，即係有機會你睇到佢哋啲
雕啊，睇到佢哋點樣對佢哋嗰個俘虜，好殘酷嘅。佢哋係以色列人嘅死敵嚟嘅。咁佢哋個即係惡貫滿盈啦。咁神咧就話要去懲罰佢哋啦，要毀滅佢哋嘅城。但係佢哋就想派咧約拿去話俾佢哋聽，宣告，將呢個審判嘅信息宣告俾佢哋聽。約拿唔肯去喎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太認識神啦，佢好驚神咧叫佢宣佈咗之後咧，萬一啊，佢都唔知道會唔會啊，但係萬一尼尼微城嗰啲人悔改咧，咁咪弊咯，神會饒恕佢咯，所以唔得啊，連呢個萬一嘅機會我都唔會俾佢，所以佢走佬。OK， 但係咧即係好多轉折啦嚇，就佢就俾個大魚擔咗佢。咁有好多人話呢條魚咧一定係吞拿魚啦。咁神咧喺佢魚口裏邊咧就將佢救翻佢出嚟。然後咧佢嗰時都順服啦咁。於是咧佢就去尼尼微城咧係宣講呢一個審判嘅信息。哎呀，果然不出佢所料，好奇妙地，全城包括由王到所有民眾都願意悔改喎，去求神嘅憐憫喎。神點啊？赦免咗佢哋啊！咁啊，約拿就唔係幾 like 啦嚇，但係唔好理啊約拿。我哋睇翻，即使係政治上、軍事上係以色列人嘅仇敵啊，但係當佢哋悔改嘅時候，神都一樣係會赦免佢。咁呢個嘅恩慈嘅信息咧，係好值得我哋咧嚟到去感恩嘅，係嘛？好，我哋而家睇下咧第二個群體啦，信仰群體，即係你同我咯，即係教會咯。嚇咩？教會都會有受審判嘅咩？嗱，呢個審判我頭先提過啦，係一個管教嚇，係一個管教。咁咧喺呢度福音咧呢度話咧，凡屬我不結果子嘅枝子咧，佢就剪開；凡結果子的，佢就修理乾淨，使枝子更多，使枝子更多。所以呢個修剪咧，可能係有啲痛嘅成分嘅喎，但係個過程同埋個目的都係對我哋好嘅。咁我舉啲例子啦，就係啟示錄咧有啲書信咧俾7個教會，但係唔使擔心，我今日講唔到7個教會嘅，講好多篇道都講唔到啦。不過我就抽咗一啲同我哋今日嘅主題有啲關係嘅，即係一個重點式嘅分享啦。咁呢度其實係睇唔睇到唔緊要，我一陣口述少少，就係講咧佢對嗰幾個教會咧，係對於嗰啲有愛心、有熱心、有順服嘅、忠心嘅、忍耐嘅等等，佢咧就係俾呢個獎賞。咁有咩獎賞啊？有獎賞啊！生命樹嘅果子啊，生命嘅冠冕啊，神星啊，喺父嘅面前認我哋啊，喺聖殿之中咧作柱子啊，喺主嘅寶座上邊咧同坐。你最中意邊個？最中意邊個？我最中意呢個，就係喺主嘅寶座上邊同坐。我即係諗起阿爺爺抱住個孫咁樣，好舒服，好開心，好幸福，好榮幸。好，咁啊講下之後咧，就係嗰啲唔係好得嗰啲啦。主係有責備嘅，即係對嗰啲咧失去起初嘅愛心不忠，或者甚至係犯惡行淫。我而家講緊教會裏邊嘅嘢嚇，神係會責備嘅，會管教嘅。
所以佢哋會有虧損嘅。咁有啲咩咧？譬如話咩？佢話燈台會原處從原處挪去，咩意思咧？我哋其實教會就係一個燈台啊，照亮呢個世界，為主作見證。但係如果神話你都冇用嘅，嘥我啲火啊，嘥我啲油啊，我拎走呢個燈台，即係話呢個教會咧就失去咗為主作見證嘅光。如果係行淫啊，仲唔識悔改咧，就會有大災難㗎喎。有時神批評我哋咧，你個名係活嘅，但係其實你係死嘅，即係喺神嘅眼中唔喐嘅，冇動力嘅。你個冠冕會被奪去嘅。主咧話我喺我個口度吐你出嚟嘅，佢就亦都係提醒我哋，凡佢所愛嘅會責備管教。所以點啊？要發熱心，亦都要悔改。咁呢啲係同我哋教會裏邊咧係需要調節嘅、管教嘅、修剪嘅，以致我哋能夠重新出發。好，跟住落嚟第三組啦。呢個咧就係完全唔同嘅嘢嚟嘅。呢個係不信嘅群體，佢終極嘅結局，因為佢決定放棄主耶穌十字架嘅拯救，所以咧最後佢係要面對神嘅審判。我喺度講點解世人需要神呢？咁其實個困境就係死亡嘅必然性，係嘛？好無奈係咪啊？即係無論你而家有咩嘅美好，終於都會失落㗎，終於都係虛空，好無奈。咁有啲人傾偈咁啊，佢都會有少互相安慰下啦嚇。哦，咁啊真係嘅，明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識得珍惜眼前人啦，珍惜而家嘅光陰啦，做我哋中意嘅嘢啦，有意義嘅嘢啦，咁都係好嘅。但係咧，其實係佢撥開咗主題嗰個問題，即係佢移開咗個問題嘅重心。佢只不過將個問題咧擺落個地氈底啊，終有一日佢要面對嘅。面對乜嘢咧？死後且有審判。咁有啲人話：我唔怕死嘅，我問心無愧啊，去邊都唔怕，係咪咧？嗱，怕與唔怕呢個係一個主觀情緒嘅問題，係嘛？同客觀嘅事實咧，其實冇乜影響嘅。譬如有一個人話：我唔怕水嘅，但係佢唔識游水嘅喎。咁你唔怕水，能唔能夠幫到你完成呢個渡海泳咧嚇？問心無愧，問心無愧，你要面對嘅係邊個？嗰個審判官係邊個？係咪？嗱，其實咧好多即係我睇戲啫嚇，好多犯人咧喺個法庭嗰度咧都係我無辜㗎，我冇錯㗎，我問心無愧啊咁。但係最後邊個去決定佢係有罪啊定係無罪咧？係佢自己定係個法官？邊個説了算？有一個年輕人，佢咧就遇到個騙徒啊！個騙徒話俾佢聽：喂，我咧幫你去投資，實賺大錢嘅，掂啊，一定掂啊！
咁啊，年青人冇錢嘅喎，咁佢翻去咧就偷偷咧就攞咗佢阿媽嗰個房產，跟住咧就冒簽，將佢嗰個房產咧就歸入佢嘅名下，跟住咧佢將個房產咧就去銀行做咗按揭，就攞咗筆錢就交咗俾嗰個騙徒，又諗住賺大錢啦。但係過咗1個月，銀行開始叫佢還款咯，冇錢還，月復1月，最終點啊？收樓咯，個阿媽仲蒙查查，直接俾人收咗樓，佢先知啊咁嘅。嗰個後生仔點講啊？佢話我阿媽嘅，咪即係我嘅咯。咁我攞啲錢去投資，天公地義啊！我問心無愧喎。當一個人嘅心啊，已經被扭曲咗啦，佢嘅問心無愧，仲有咩意義呢？當我哋同神嘅標準啊，已經背叛咗啦，已經遠離咗啦。有一日我哋喺神嘅面前話：我問心無愧啊！咁有咩意義呢？邊個説了算？我哋可唔可以喺嗰日見到神嘅時候，同神講：喂，我條命係我㗎嘛，我中意點樣去過我嘅生活，我中意點樣用我條命，我有權㗎嘛，我中意去點樣去浪費，都唔關你事。我唔知道你咁樣對神講嘅時候，神會點樣去答覆你啦嚇。我自己呢，我自己由唔信去到信主，其中一個轉捩點呢，就係原來我發覺我條命唔係我嘅喎，我冇創造到我條命喎。我父母呢，喺生物上呢，就有所貢獻嘅，但係我直至今日有生命氣息，係邊個俾我嘅呢？如果我哋話父母我哋唔認佢，我哋都有叫做咩啊？不孝係咪啊？不孝之罪。如果創造我哋生命嘅神，我哋唔認佢，呢個又係咩罪呢？有啲話再諗下先啦。我仲有時間，我仲後生，我又未死得。其實人有2個期限嘅，知唔知啊？一個係死期，一個係主耶穌再嚟嘅期。咁唔知邊個先邊個後，幾時發生唔知喎。但係會嚟得好突然嘅，都未定。年齡都唔係一個問題。我嘅仔離開世界嘅時候27歲，我阿姨97歲，而家仲健在，好感恩，好倚靠主。邊個決定？我哋都唔知道下一刻，我哋仲有冇機會去信主回轉得救？我每朝都好悶㗎，我哋啲早餐，除咗星期日好啲。平日早餐呢，就係煮麥皮嘅啫，我係咁嘅料㗎啦，日日都係麥皮。咁我煮麥皮呢，我係唔敢離開我廚房嘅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有冇人唔識煮麥皮㗎？或者牛奶啊？前一刻都覺得啲水未滾嘅，下一刻係點啊？如果唔即時收細個火呢，我個爐頭呢就好似火山爆發咁㗎啦，
好煩嘅。神而家仲係喺度等緊你，而家仲喺度呼召緊你，好似都冇乜嘢改變啦，生活一樣啫嘛。信與唔信冇關係啊。挪亞方舟未完成嘅方舟嘅時候，人都係吃吃喝喝啊，生活如常。突然間大水就嚟，唔好講咁遠挪亞啦。我哋今日突然間戰爭就發生啊！咩世紀病毒又發生，我哋自己下一刻係點樣唔知道，身體突然間衰弱。以前呢，我少少喉嚨痕呢，整兩嘢茶呢就冇事嘅。今次搞咗個幾禮拜，仲失晒聲。我從來都冇發炎㗎隻眼，突然間發炎，你唔知㗎，係咪啊？突然間就嚟㗎啦。不過聖經話俾我哋聽，時間唔知，但係當佢發生嘅時候，神嘅怒火比火山爆發更可怕。嗱，呢啲信息咧唔好聽嘅，討人厭嘅，唔悅耳嘅，但係我哋要講，因為作為信徒，我哋有責任要講。可能朋友與朋友之間嚇，即係你傳福音，同佢食下飯，傾下偈，講下信息，講下神呢好恩慈㗎，好愛你㗎，為你犧牲啊，佢好歡迎你㗎，啱嘅，正確嘅，冇錯嘅。但係我哋好似唔係幾好意思，喂，你有神要罰嗰啲有罪㗎，會審判啊！哇，真係分分鐘 friend 都冇得做啊，係好難嘅。但喺講台、喺教會，我哋必須要講，因為祝福同加埋審判，先至係整全嘅福音。原來頭先冇，下一個已經唔得啦，唔緊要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更加唔好聽嘅。頭先嗰個好似對死亡好無奈係嘛？唔能夠自救。但係而家我哋講嘅咧，我哋係真係世人，真係有自己主動犯罪嘅。第一，我哋認識神，但係咧，我哋唔以神嚟到去敬拜佢。我哋反而拜有好多嘅偶像啦。咁偶像咧，除咗嗰啲人手做嘅像啊、公仔雕塑啊咁樣嘅偶像之外咧，其實喺我哋嘅世界裏邊，或者喺我哋嘅心裏邊嘅事物，或者係私慾，如果嗰樣嘢係高過神嘅位置嘅話咧，都可以有機會咧成為偶像嘅。其實神知道我哋係唔掂嘅，知道我哋會犯錯嘅，知道我哋係忘恩負義嘅。佢一路都係好似以色列人咁樣呼召佢，亦都為到我哋咧差派耶穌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死，嚟到拯救我哋。問題就係我哋接受啊，定係拒絕？好似舉個例細蚊仔嚇，後生仔啦，唔係細蚊仔。喺人哋屋企嗰度搞破壞，打爛咗人哋個玻璃，咁啊俾人追究啦，係嘛？咁阿爸梗係一步跳出嚟，唉，
道歉，唔好意思，跟住賠償咁樣。但係個細蚊仔話，個年青人啦，我唔知啦，咩年紀唔知道。我唔要你幫我拒絕你幫我，你唔好理我，我有自由，你走開。但係佢自己又唔能夠承擔嗰個賠償喎，冇能力喎，結果會點啊？俾警察帶走咯。當人係喺面前，的確有呢個自由去選擇你邊條路嘅，你向左走，向右走，你可以選擇。但係你唔好忘記，嗰條路係會去到一個目的地嘅。嗰條路嘅目的地係客觀現實已經喺度㗎啦，唔係你決定嘅，係咪？不過如果你話地鐵唔緊要啦，向左走就去觀塘，向右走去中環。我搭錯咗唔緊要，至多時間多啲，兜個大圈都會去到嘅。搭地鐵就係咯。但係人生嘅目標嘅選擇，你就要諗清楚。向左走係原界，向右走係花園。你點樣選呢？如果你選咗一個地方嘅時候，你就要同時接受相應嗰個目的地，呢個係好自然嘅事。當然喺現實上，你行下，咦唔對路喎，嗰度好似原來不如翻轉頭啦，去翻後邊啦，去翻個花園啦。如果你仲有一個路嘅距離呢，你今日都仲可以做。但係如果你一直係向前都唔回轉嘅話呢，個目的地就係你嘅結局。再係啦，我再講，唔啱聽，好討厭。我再講，我哋都係要講。我再講，因為呢個先係整全嘅福音。熄咗佢啊！呢度唔該，唔啱啊！好，其實已經完㗎啦。最後呢，就係你哋嗰個程序嗰度呢，仲有兩個問題係咪？第二同埋第四，係啦。咁呢，就想大家又可以係用7分鐘到啦，用7分鐘到啦。咁呢，就去思考下，或者可以從側根嘅分享下。對於屬神嘅兒女呢，審判係愛嘅管教，可能會經歷修剪嘅目標呢，就係要成為主內呢忠心嘅得勝者。你如果係領會管教係為我哋好處呢一個嘅道理呢，你有冇咁樣嘅有咩回應呢？你有冇受管教嘅經驗呢？如果方便嘅可以分享下嚇。對未信主嘅朋友，你對於聖經所講嘅審判有冇一啲新嘅睇法呢？定係唔好意思，我喺呢度道歉，可能令你不安，或者你會討厭我都唔緊要啊。咁我要講嘅就講咗啦。咁就7分鐘，7分鐘完之後呢，我就會上嚟呢帶大家一個祈禱。
係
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返嚟啦！好，我哋一陣間咧愛言嘅時候咧，再可以討論下。好。好，講完口上最後一句説話。好，講完口上最後一句説話，你嘅説話好長。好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祈禱嚇，我哋一齊祈禱。你亦都將你心裏邊明白咗嘅，或者唔明白嘅，都可以喺禱告裏邊咧，默默咁樣同神講嚇，讓佢咧嚟到去呼召你，讓到佢嚟鞏固你呢個真理。我哋一齊祈禱。慈悲天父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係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宰，我哋係只不過係微塵，而我哋係叛逆你，忘恩負義，我哋咧故意嘅嚟到去漠視你，我哋咧用好多嘅藉口推搪你，但係你咧仍然係用你嘅慈恩、你嘅耐性、你嘅呼召嚟到去呼喚我哋同你和好。主，願我哋今日能夠聽到主你嘅説話嘅聖靈嘅聲音嘅，回應你嗰個慈恩嘅呼召，歸入你嘅名下。主，我哋求你，你嘅聖靈喺呢度嘅運作，喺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裏邊嚟到去説明你嗰個嘅恩典，你嗰個實在。主，人口講嘅一下子歸於無有，唯有你嘅聖靈嘅感動，能夠係作出呢個屬靈嘅恩典，拯救世人。仲有我哋求你，無論我哋係信咗或者未信嘅，我只係求你，當我哋做決定嘅時候，係決定喺一個整全嘅福音上邊，唔係片面嘅福音上邊。仲有我哋求你叫我哋知道，如果冇你嘅公義，我哋就冇罪。我哋冇罪就唔需要拯救。
如果有你嘅公義，冇你嘅慈愛，我哋就係滅亡。如果你有你嘅公義，又有你嘅慈愛，你叫我哋知罪、悔改、回轉，同你和好，呢個就係整全嘅福音。所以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哋監察我哋嘅心，叫我哋能夠知罪悔改，亦都能夠得着主你赦罪嘅恩典。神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不配，我哋求你祝福今日喺度崇拜嘅每一位嘅朋友，願佢哋都能夠領受主你嘅恩典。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，阿門。